咁多新鮮蔬菜咧，我都忍唔住咧買翻啲番吉隆波喎。呢個紅色嘅，但你教我點樣煮？到去魚檔咯喎，哇！佢哋嘅魚啊好新鮮啊！我連骨都可以食啊，豬皮。好嘢喎！呢啲係專炒菜脯，有啲係辣就即係辣椒嚟炒。好嚟嘅。哦。多謝多謝。緊要喎！良知美味啊！阿老闆咧炸起嘅油炸鬼金黃通透，有好多芽菜啦，我最中意食嘅冬粉啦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早晨啊，大家！呢兩日咧，我哋嚟咗怡保2日咧，住喺呢度，呢間酒店都幾舒服嘅喎。我覺得呢間嘢都唔錯嘅。係。佢呢間嘢咧100蚊鬆啲咧，又唔係貴咧，而且出面有個大草原。係。最緊要係個大堂好靚，帶你去睇下。好啊，同埋呢啲綠色嘅植物好多嘅。呢度咧行呢一個咧歐陸式嘅風格喎，非常之美麗啦，好靚喎，而且咧好乾淨。呢一間民宿嘅老闆呢，佢咧就用呢一個 bungalow 咧改建成民宿，出租俾旅客住。佢個 design 都幾靚㗎。呢一間酒店咧係阿莫生幫我揀嘅喎，聽講好似攞個獎嘅。我哋問一問佢先。莫生啊，呢度其實係屬於咩區咧？呢度啊係屬於大蚊江高爾夫花園。高爾夫球花園。係啊係啊。點解我哋嗰陣時會揀呢度嚟住？啊，因為我嘅一個朋友住過呢度，咁近呢度剝，你一定要過嚟睇睇。呢度真係好舒服，好靚。後邊仲有一個好大嘅花園。喺民宿嘅後邊呢，有一笪大草地，令到人呢覺得好舒服。我住咗一晚，我就覺得啊，佢呢係好寧靜嘅感覺，令到呢你住得好舒服。喂，我哋終於嚟到八珍巴剎啦！今朝係啊 Shirley 帶我哋嚟咧買下餸，食下呢啲靚嘢，食下早餐咁樣嘅。係啊，食下啲街市我哋新村嘅八珍嘅食物。我想問下你，係好多時都嚟呢度買餸㗎？長啲。我住得比較遠啦，不過我都會嚟嘅。係，今朝已經見到好多公公婆婆喺度買餸㗎啦喎。係啊，我哋要加入呢個戰團係咪？係啊，好熱鬧嘅，成個街市呢度全部。然之後呢度都係有室內嘅成品大廈都係街市嚟嘅。係啊係啊，我都好耐冇嚟啦，我哋入去行下添。即係佢因為有2層，上嗰嚟茶檔下都係街市。茶檔嚟。我哋上去睇下啦。今日煮湯，我哋擠豆腐咯。哦，好啊好啊。我要食白豆腐啊，定係咩豆腐？水豆腐比較鞋身粗身啲。哦，呢個滑嘅，絲包中意食滑嘅。滑嘅好食喎，係啊。攞白豆腐。可以。因為我哋煮湯啊嘛。哦，煮湯。滾一個湯，係冇糖嘅豆奶嚟㗎。有糖冇晒，奶油啦冇。豆奶嚟嘅。係豆奶嚟。怡保咧出名咧就係咧水質好嘛，所以咧佢做出嚟嘅豆腐咧都係特別滑㗎，所以我哋嚟到街市都一定要買豆腐食啊！我哋再買菜。喂，有啲菜好新鮮下喎。係㗎，好新鮮㗎。係咯。喺怡保嘅街市咧，見到咁多新鮮蔬菜咧，我都忍唔住咧買翻啲番吉隆波喎。有時咧，點解街市啲人中意去街市啊？係啊，特別多菜嘅，因為你喺百貨公司咧都冇咁多。因為我哋有時去唔到街市嘛，咁好多時去超級市場咧就變咗冇咁新鮮。係啊，你要食菠菜嘛？有。係呢個菠菜好靚。你要買翻嚟咪？呢度13蚊葉咯。見到咁靚嘅生菜，我都要自己買一啲翻屋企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個雪櫃咧就吉晒㗎啦咁樣。香港油墨，你賣咁多香港嘢喂？容易做工啊！呢啲嘅金馬倫嘅好多。真係喺香港嚟嘅咩啲嘢？香港油墨好聽啲嘛。哦。我哋講大陸墨㗎嘛。咁佢嘅好新鮮。仲有咩？呢個都好食嘅，呢啲可以攞嚟。因為陣間我煮嗰樣嘢咧，我唔夠葉啊。哦。所以我要揾長嘅。係。我長嗰啲係黃阿白。係黃阿白。呢個。呢個可以攞翻屋企咧，有時煮湯都好。係好甜嘅。係咯。你好甜，煮湯都可以。你煮羅漢齋都好甜。識煮羅漢齋。
揾日同你分享下。要整得我係啊，我中意老薑多啲。哦，我中意老薑多啲，做呢嚿。想我諗嘅薑你點樣擺㗎？平時我好容易咧。唔得擠雪櫃，係幾係啦，錢？我好容易會出水。幾多錢？398。好。番石榴點解呢個紅肉嘅會？啊，好食嘅，8蚊1 kilo， 8蚊1 kilo 啦。可以揀嘅，可以揀嘅。食得㗎啦，靚嗎？你冇，我有味啊！你唔開人哋明白啊嘛？你可以幫我揀一籮，係咯，好啊。靚㗎嘛？紅肉有咩分別咧？同平時白肉？甜啲脆啲。甜啲脆啲啊？係咪呢度自己本地種嘅？係啊，自己種嘅我。脆啊，你又咬。係啊。好少揾到。係咩？好多隻種嘅。我即係呢度啊。以前細嘅時候啊，冇咁多隻種啦，而家咩啲種都有出嚟啦。比較青，比較粗皮嘅。哦。有一種咧就係黃色啲嘅，切出嚟比較腍啲。哦，呢個就最新嘅。我想問下呢個有冇核嘅呢種？又核得食得嘅。核得食得㗎啦。呢度咪比較細啲狼啲係咪？係啲核啊，咬得爆嘅。西洋菜係啱。但係我哋西洋菜煲湯通常係滾湯。唔係，你當涼水，你擠佢個蜜棗落去就當涼水。哦，煲4個鐘度。啊，如果你愛當佢係藥嘅，你乜講咧，你就唔好擠蜜棗。哦，就咁攞西洋菜齋煲。齋煲，洗乾淨齋煲4個鐘。我哋糖尿病啊、高血壓啊呢啲都可以飲嘅。哦，喂，西洋菜原來煲4個鐘頭就已經係當藥。係啊係啊。哦，呢個都會有嘅。如果你乾炒佢又好食㗎。係咪？超市場好少見到苦瓜賣呢啲。你乾炒佢擠蒜尾、洋葱、葱頭仔，再擠蝦米、辣椒仔，係乾炒佢。係啊，要買，因為咧，我哋有時打蔬菜汁啊，係需要買呢一個。超市場我哋平時好難見到有啊。其實個種係點同長嗰啲咩分別嘅咧？有時我都唔明。我哋係呢個苦啲嘅，我呢個苦啲。唔該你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呢個叫西生菜定叫咩啊？係乾淨，呢個生菜，西生菜，生菜。生菜。攞呢個。青瓜都靚喎，其實。係啊，我覺得佢比較肥種啲啊。肥種嘅。我覺得都 OK 嘅，都靚喎。都好靚。呢個好粗喎，呢隻靚喎。打蔬菜汁咯。係咯。咁樣就呢個囊係要批咗佢啊？係啊，我冇嘅喎。好長嘅。哦。係好涼啊，個囊好涼。哦，即係中間個心啊？係中間個心你要刮走佢。我要刮走佢。啊，你可以唔使刮得太乾淨，但係唔可以食得太多。哦。嚟。一齊記就。係。一齊記啊！係啊，幾多？2蚊、4蚊啦。馬屎鹽。馬屎鹽啊！都好似嗰啲鹽菜咁。鹽菜咁樣。但係係馬屎鹽，但係好飲嘅，要洗得好乾淨。要洗得好乾淨。沙。哦。滾湯。呢係滾嘅。我見到剪兩下。係。 150蚊一斤咁貴都喂，我溝半次嚇到我，一啲野生嘅呢個，野生嚟啊！即係你側邊捉翻嚟㗎？呢啲翻嚟㗎？係香港朋友嚟㗎。我本地，我帶地。飲一紮夠唔夠？唔夠。得兩紮。嚇？2紮唔夠，2紮。積啊！哦，可以積哦。我擠魚蛋啊！魚蛋乾魚仔呢度得㗎。OK。你個滾湯啊嘛。好，3蚊。唔該你啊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，唔該。中意俾人佢啊？唔該晒。揾啲人工啫，因為炆個時好細條。係啊，啱。菜就粗，好快就一把啊！哦。通常呢啲咧，佢哋都係屋企自己種先有。我冇藥水啊！如果你講批菜嗰啲有機嘅係冇嘅，係真係要揾呢啲家庭式自己種出嚟。哦，全部都係有機㗎。好啦，自己種有機。煲水啊？冇喎。哦，我煲飯，南方飯。哦，OK，咁啊要1兜啦。即係我煲飯嘅時候落去都得㗎。哦。邊度搣咗佢啊？哦，OK，可以。好，呢一個試下先。哦，你中意蘭花？係咯。好少見到蘭花賣我哋。係咯。係。你見過喎？係啊。嗱，呢個都係好嘅。呢個都係好嘅。呢個係食硬嘅，香花煲湯。椰香花。啊，滾湯嘅。滾湯㗎。呢個可以食硬嘅。食晏啊，係呢個好好嘅。我咁侵埋啦先嘛，養眼啊！好少有㗎。哦，你見到有你又可以買㗎。好。呢個叫咩花啊？椰香花。你可以滾湯雞蛋。雞蛋，你擠啲杞子啊，擠啲粉絲啊都得嘅。係，你就可以。好少有啊！呢啲係要家庭式自己種先有。自己種㗎。係啊，冇農藥。你見到呢啲咧，通常都係啲 auntie 啲喺屋企自己種嘅。呢個艾有。係呢個艾佢就唔少用。我自己種都係收你1-2蚊。係㗎。唔該曬姐姐。我要呢個。我要呢個。我呢個咩蕉嚟嘅？呢個叫咩蕉咗啊？ 5蚊嚇。呢個好少有幾錢啊？好好食。哦，好食㗎。好好食。佢唔同普通啲香蕉嘅形狀點解？唔同啊！呢啲都係佢哋無椒。無椒嚇，
哦，毛椒。佢哋都係自己屋企種嘅。哦。你呢個毛椒咧食咗唔會起痰。啊，咁啱我啦，我啱啱起痰啊！你成日對住我都起痰。哇，婆婆你嗰啲香花菜好靚喎！幾錢咗？嗌幾單你嗌幾單？呢度幾錢？呢度幾錢？袋裝好嘛？幾多錢啊4蚊啊！ 4蚊。啊！我哋執過嘅。哦，即係唔要嗰啲你掉㗎。係。哦。佢10蚊隻嘅，哦。啲唔靚嘅食唔開㗎。係。有陣時咧，屋企成日想種嘅，但係種下就死咯。係咯。多水又唔得。係啊。係。有時你落大水嘅時候咧，浸到佢又唔得喎。香港唔係咁樣噶嘛？我哋香港冇班蘭葉賣喎。哦，我屋企種咗一大堆。哦，呢個呢個紅色嘅咩嚟㗎呢個？佢哋叫燕窩果。食咗有咩用嘅？食好多嘢㗎，食膽固醇、食晏抗癌嗰啲嘅。係咩？係。點解我冇見過呢種嘢嘅？有，你撳上網睇咪有咯。有嘅冇逼過啊？呢個我有買過，係煲糖水嘅。你撳上網睇。煲糖水但係咁硬喎。係佢食入邊嘅肉。咩味嘅？冇味嘅，佢原都味㗎啦。你要靠你嘅材材料去滾佢咯。哦。點樣賣呢粒嘢？呢個問7蚊。我7蚊啊！呢個7蚊。哦。但係你教我點樣煮喎？可以啊！買。翻屋企你揸啲咁嘢打人次，知流星除多啲。係。而家平咗啦，以前我買嗰陣時20幾蚊一粒嘅。咁貴咩？係啊。係咪好難先有一粒嘅呢個？好少見，真係未見過喎。我哋自己做咩？我自己種㗎。我發覺咧呢度嘅街市咧，好多人都係自己種嘅嘢，自己攞出嚟賣。係。係咯。而且佢種得好靚啊！係喎。你係咪見到咧？我哋咧去到街市咧，好興奮啊！左又買，右又買喎。每一包咁樣，一包包咁樣藥材咁樣。係啊，佢哋省埋嚟俾啲客人。平時你買藥材係咪呢度買定係你喺唔係，藥材鋪？我喺工廠買。索性喺嗰啲我喺廠買，因為我有朋友喺個廠嗰度。我就又新鮮咧。係啊。你自己帶我哋睇下啦。可以冇問題，因為呢啲可以小包裝咗咧，真係係你嗰啲新鮮啲咯。啱啊！春棉啊，佢哋嘅板棉生嘅呢種。呢啲比較滑啲又新鮮嘅。呢啲生棉啊，呢啲咯。自己做㗎？係啊。哦。呢啲就唔係棉乾。哦。呢啲雲吞皮好靚喎。係咩？我就係要買雲吞皮。我哋又買雲吞皮啊？係，今日我哋煮雲吞。可以，我哋自己包㗎。我哋自己包雲吞啊。我以為你買現成，我點知你自己包咗咧？包有幾多片啊20片到。 ？20片到。 20片到啊！呢個係專係士頭。哦，呢個士頭。哦，你唔知喎，你士頭喎。攞緊貨。哦，攞貨哦。好3個，見到好新鮮啊！好新鮮。係。坑落去。呢啲椰漿檔咧，就係嗰啲人專煮咖喱咧，就要嚟㗎啦。呢一隻咧，好似你哋煮潤蛋嗰陣時咧，呢啲一定要製。呢個咩嚟嘅？潤蛋一種嘢，佢哋嘢炒香咗嘅。哦，椰子炒如果係你哋煮潤蛋咧，你點樣樣煮都好，呢一包嘢擠落去咧，你個潤蛋味就出嚟㗎啦。好快咧就可以行到去魚檔咯喎！哇，佢哋嘅魚啊好新鮮啊！左口魚，左口魚有白色呢㗎。邊係咁嘅色，另外一邊係白色嘅。哦，但係點樣整啊？左口魚？左口魚豆醬蒸，豆醬辣椒製蒸。你考起師媽啦，佢好耐冇蒸過魚啊喂！我屋企都唔蒸魚。其實蒸魚好簡單啊！呢啲豆腐魚咧，如果係大條嚟講咧，就起肉嚟做魚蛋㗎啦。哦。呢個豆腐魚啊！佢呢條魚都好新鮮嘅喎。我同超級市場我哋平時見緊龍波嗰啲魚咧，唔同程度喎，真係。係啊。靚好多喎。我見到你睇隻眼咧晶瑩通透啊！就買條魚食下喎，今朝啊！即係入邊有士頭買呢條 O 唔 OK 啊？靚啊！唔可以切，唔可以切。大魚啊！大魚呢啲比較多。大魚切細咗咁樣係嘛？呢啲就攞嚟炸，呢啲又好食啦，炸到脆脆。哦，沙鯽魚啊，好似有食過喎呢個。係炸到佢脆脆，連骨食嘅。好靚，好有肉。我連骨都可以食啊！嗰啲種啲魚都新鮮喎。啊！靚仔啊！靚仔靚女嘅。高大喎。高咧。大隻。唔使點樣嘅，你搽啲鹽去，然之後炸脆佢就得㗎啦。我嘅菇皮。我嘅菇皮啊！哦，高旗魚啊！咁平，哦，叫高旗魚，哦。佢肉係滑㗎。
啊，係啊，會燉㗎，清蒸啊呢啲。哦唔係成日有喺度河捉到嘅，你哋可以試嘅。哦，河捉翻嚟嘅，第一次見喎。等陣啊！哦。阿莫生，你哋吉隆坡邊度買餸嘅？你哋？超級市場。呢超級市場啊？係。我覺得超級市場同呢度啲感覺唔同，呢度新鮮好多嗰啲啊。呢度新鮮好多，多啲揀啦。我都係超級市場買嘅。係啊。所以咧就你會一望到啲菜啊，都係呢度新鮮啲咯，街市新鮮啲。同埋價錢都抵好多啦，係嘛？係。呢度3、2蚊，3、2蚊咗好多都係。超級市場5、6蚊打底喎，依家。係啊，係啊。頭先有粉絲偷影嚟。係咩？係啊，行咗去。呢啲咪叫減風榴蓮咧？唔係啊，哦，5支個啊，同我哋唔識分啊。呢啲係開咗㗎啦。哦。係啊。Hello。係啊。係，你好。Thank you。你住邊度嘅？你住邊度㗎？你住呢度白針啊？哦。白針有咩好嘢介紹俾我哋啊？你係咯。有咩好介紹？我好勁着下，我睇到咩啱我買咯。啊，新㗎。呢個好新鮮咯，呢兩啲嘢。係啦，呢個送俾你㗎。口罩俾你啦，係啊。係啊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用個腳去，用個。你隻腳點解可以剪榴蓮嘅喂？犀利。因為個榴蓮釘係好長。哦。當藝術。呢隻咩榴蓮呢隻？咩榴蓮？哇！啲腳當砧板過你，好嘢喎。唔怪不得你條牛仔褲爛晒咯。型啊嘛。型啊！先嘛。嚟。食啲攞，食啲。好香喎呢個。我唔食。跟住佢個皮咧，好香喎。係咯。粥又係咁，啲肉又滑，係啊，好滑啊。滑過貓山王。滑過貓山王。係啦。你中意食榴蓮㗎係咪得？非常中意。非常中意㗎。呢粒好味冇？好食。好食，我都覺得好食喎。係。我食。好之後。係咯。啱。師媽有食過呢啲嘛？啲咩嚟？煎餅啊？好似有食過咗係咪？炒糕。咩都愛辣椒啊！少辣，然之後菜脯多啲。叫做咩咗？係呢叫嗱啦炒糕啊？唔係叻啊！叻佢嘅名名嚟嘅炒糕，佢嘅名係叫阿叻。哦，呢唔係蘿蔔。除咗蘿蔔會，吉隆坡有得食嘛？我就生蘿蔔。哦，呢啲叫龜甲，多啲嚇，菜糕啊！係，我當菜脯。菜脯多啲。呢啲係專炒菜脯，有啲愛辣就得辣椒嚟炒。少辣得㗎啦。呢個名係叫龜甲。龜甲，係啊，你可以學埋。龜甲係咩啊？咩文嚟㗎？唔知佢哋係咁叫。哦。應該係福建話。係咪福建話嚟㗎？係啦。係龜甲係福建話嚟嘅。哦。要打蛋落去添嘅。係要打蛋嘅。初時會炒蘿蔔糕啊，原來唔係啊。咁嗰啲糕係咩嚟嘅？自己整啊？我自己整嘅，蘇媽自己做啊。哦。自己發明嘅佢。自己發明添㗎？哦。自己猜嘅，自己猜粉去做嘅。誒呢個咁一個。呢個我呢個係菠蘿蜜。係啊，呢個菠蘿蜜啊，蜜糖菠蘿蜜啊。有分幾款㗎喎。係啊，呢個佢呢個係蜜糖。係。外。哇，呢個好食喎！好似係咪？係喎，啊，我都好鬼中意食菠蘿蜜嘅。佢超中意啊，同你講。我媽都好中意食。係好中意嘅。我呢個班蘭班丹椰渣味喎。椰渣班蘭。炭燒大塊面喎，先嘛。係嚟啊！每人食一個。喂，個個叫你笑下。個個叫你英姐喎。阿英姐。英姐，你好。笑下。係。你自己做㗎？呢個係咪全部自己做嘅呢啲？喂，你咁多粉絲嘅點解？係，hello。阿英姐好出名嗰次。你揾咩嚟買？哎呀，我想食，佢話呢一個椰渣，班蘭椰渣好食喎。咁我咪食咯，另外。係啊。係咪你自己做嘅？你自己整啊？而家呢度做啊？我喺度做㗎。哦，新聞自己整嘅，我炭燒嘅嗰度。哦。好靚喎，先話佢即刻脆脆咁嘅喎。係喎。係喎。阿姐，你今朝幾多點開檔到而家啊？今朝4點未夠4點。4點鐘嚟到呢度。哇！4點鐘咩真係？點解你咁多粉絲，咁多男粉絲嘅喎？出晒名㗎嘛？出晒名㗎？哦。多謝。哦。幾錢啊？喂，原來佢好出名嘅喎，姐姐係紅星嚟嘅先嘛？係啊。冇佢唔掂啊！緊要喎。
OK， 唔該你啊 ，thank you。喂，咩檔口啊？李少榮？威威啊！威威啊！威威茶室好，大家等陣過嚟飲茶啊！阿英姐你買車啊真係。做咩？拜，姐姐，拜拜。OK， 拜拜。不過頭先我見佢沙咀魚好新鮮。係，你愛好夠油啊，好夠火，你炸佢就靚㗎啦。要夠肥味，係你炸出嚟。咦，頭先阿老闆嗰個好肥啊！好肥係好肥，佢嗰檔好少睇到咁樣嘅，好少見到。跟住炸到中透嘅時候咧，跟住連骨都食埋。哦，正，我呢度送酒再講落去。快啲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！呢個係我仔嘅朋友嘅媽。哦 ，hello。即刻食好嘢，開箱食好嘢係咪？兩杯我試。喂，頭先姐呢個嘢好靚嘅食嘅，係黃生食。我幫你開呢個。嚟，呢個生果檔係你啊？係啊。哦，應該幫你買啲生果。係。生果好新鮮嘅。好新鮮啊！好新鮮。咩嚟㗎？呢個你哋巴塞買㗎？係啊，炒嗰個糕啊。叻炒。係叻炒。係。招牌嗰度。哦，梨園茶餐。梨園。思敏有嘢食又好努力。係啊。問阿姐借對筷子用啊！你食緊咩先啊？係阿叔嗰個叻炒糕啊！阿叔話自己研製出嚟㗎。啊，佢又知我哋唔係好食得辣，所以佢落好少辣喎。係好少辣。係咯。OK 啊。叫咩名㗎？唔係嘅，佢有個名嘅。叫咩名啊？唔記得咗。龜格啊！龜格係咩福建話？福建話。哦，嗱，第二樣嘢試咧，梗係要試呢個阿英姐。咁多 fans 咧，即係咁多男朋友喺度支持佢啦，我一定知道阿英姐肯定好出名啊！呢個街市係用炭燒啊，係咯，好少人用炭燒，好少。哦，佢哋都好似係咪啊？我要先買呢個，呢個我睇到我忍唔住，爆落嚟咁樣啊！係啊。我中意食呢個梨。呢個梨？呢個咩梨？呢個梨好食。叫咩？黃金梨先嘛。好靚啊！好喎。呢個桃啊？桃係水蜜桃。水蜜桃。 12蚊一盒。呢個紅啲嚇。係啊，好耐冇食水蜜桃。呢個擺得㗎嘛？可以㗎嘛？擺得。擺得㗎。誒，買個梨同埋買個橙。買呢度買橙啦。好似都喺把針度買埋。翻屋企唔使去街市啊。點解平日咧呢個時間咧都咁多人食嘢嘅？咁我都唔使翻工嘅呢個怡保啲人。除咗呢度有啲乾貨啊、麵啊、茶包啊，好多嘢賣下㗎。原來茶室入邊都可以買到生果同埋呢啲乾貨嘅。佢哋嘅湯都係攞薯仔嚟㗎。哦。所以點解會係結結地咁樣啊？係啊，薯仔本身就係嗰個薯粉咁樣㗎嘛，你煮耐咗係一定結㗎。啊，咁樣嘅樣。佢係乾食濕食嘅咧？你都食嘅。濕嘅。乾地嘅，乾你食嘅。佢係結嘅。佢帶我哋嚟玩，係啊。跟住佢話：啊，嚟呢度食嘢啦！我哋啱啱去嗰個街市嘛。乾餅。係啊，個街市買餸。係啊，攞禮物俾你啊！呢一檔咧油炸桂咧非常之美味啊！阿老闆咧炸起嘅油炸桂金黃通透，鹹煎餅咧又薄薄脆喎，所以咧我哋都幫襯咗去買幾個。嗰個姐姐咧真係好鬼麻，成日過嚟咧就同我哋咧傾偈嘅喎。喂，佢好衞生下嘅喎，阿 uncle 戴住口罩嚟到做喎，係啊，戴住個面罩添，係啊。要一個鹹煎餅。哦，多謝你，多謝晒。點好意思啊？哇，熱辣辣咧！嚟到怡保點會肚餓嘅咧？難搞啊真係，去到邊就食到邊。加送俾你，冇我影咗啦，唔好啦。30幾顆咯。30幾咗啊？你排死。其實河蝦係咩咧？即係點解叫河蝦嘅咧？潮州人就叫河蝦咯。河蝦咪即係河粉咧？河粉或者冬粉咯。哦，佢因為吉隆坡冇叫咁樣嘅其實。怡保多。係怡保多，係。雲吞咯，潮州叫胡椒嘅。佢哋胡椒啊？係潮州人。哦，潮州話嚟嘅。哦。潮州話胡椒啊？係啦。魚餃咁解。魚餃哦，係啦。我以為係講識粗口嚟。叫做球場分店潮州河蝦咁包庇咧。
因為我師傅係響嗰個4點嗰度咯，所以哦，呢個係送俾你嘅，呢送俾你。影你唔影你放心。你俾個仔要，俾個仔，俾佢自己用啊，俾個仔啫。唔係啊，叫佢幫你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，你就睇到自己㗎啦。仲未擠湯啦？但係咧，佢哋個河蝦係用冬粉嘅，係係啦，冬粉或者河粉比較好。哦。幾多？斜對面7蚊睇食咗喎。你應該7蚊喺，你應該7蚊喺吉隆坡食唔到嘢知道冇？吹辣。阿莫生聽講你好中意食呢味嘢㗎。係啊。點解你咁中意食呢個爪哇麵咧？因為爪哇麵好難煮啊嘛，好難煮就好少人識整。係。啲味道就做到水水咧就唔好食嘅。唔該你阿姐。咁好心嘅你，多謝你啊！唔該，我驚你唔夠汁啊！係啊！你食咗我個河蝦啊先，好啦，睇下先。OK， 嗱佢擺咗好多芽菜啦，我最中意食嘅冬粉啦，同埋咧佢有魚丸啦，最緊要咧佢係擺咗好多冬菜嘅，所以個味道咧係非常之香㗎。哇，好多！佢因為咧，佢有啲炸葱啊、冬粉嗰啲咩冬菜落去咧，好香。姐又做得好熱情，雖然佢成日話怕醜咧，但佢成日走過嚟我哋鏡頭嗰時候。係啊，佢一走過嚟又遮嚟遮去㗎。跟住佢又送嘢幫我哋食，呢個咩嚟㗎？有炸鬼。佢話叫呢個咩？炸兩咯。炸兩係咪？係啦。我炸兩。細。哦。呢個咧就係後來咧，佢衝過嚟咧話咧，哎呀你要食啊！你食呢一個。叫咩牛脷酥？牛脷酥嘛，香港都有嘅，係。我哋叫牛脷酥就冇咁幼啊，厚啲。係啦，你叫咩？馬腳。我哋叫馬腳啊。我哋叫馬腳。馬腳有兩種，一種係咁樣嘅型，一種係 V 字型啊，嗰啲 V 字型。熱辣辣啦！阿姐啱。我頭先睇住佢炸嘅，即刻。係啊，佢啱啱出爐嘅，呢個就係牛脷酥啦。唔知我乜嘢聽唔聽到嗰啲殼殼聲？啱啱咧整起啊，佢又係即係過嚟，誒請你食咁樣，哇幾開心啊！今日攞咗好多免費嘢食喎。你塊面剛剛靚咗，冇少咗炸嘢先嘛？係喎，因為影響咗你嘅素顏啊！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！